其實我真係7月初7出世，即係所以我真係即係唔係午夜嗰隻，係真係係咯。咁所以我哋都係有啲緣分。同埋我頭先咧喺度睇你嘅演唱會海報嘅時候咧，我見到陳慧琳。咁我諗下自己個名張智霖，其實我哋都係林啦，跟住我就智，跟住你就慧，其實都係好似對聯咁樣嘅喎。That's why 我哋係有啲緣分嘅。喂，你記唔記得其實我哋兩個拍過戲啊？一齊。係啊。心水清啊，小親親啊。佢係我女朋友嚟㗎，不過最尾中意郭富城咯。咁啊，係咯，我哋又合作過。好多嘢㗎，拍戲、唱歌就少啲嘅。其實我哋好似20幾年前都幫你做過一個演唱會嘉賓。係，記唔記得啊？記得。1999啊。拉闊。喂，真係記得。好嘢，真係你嘅大客 fans 嘅。唱咩歌記唔記得啊？對你太在乎。都係呢首啊？我冇乜歌㗎啦，係啊。我唱過呢首咩？我都唔記得你唱過呢首，係咪曼德拉？我唱過呢首咩？唔係你抄翻出嚟，你擺喺網度。我上網睇下先。我好似第一次唱咁啫，但係我感覺。係啊，歷久常新啦，已經係。係，當然係 class 嚟㗎嘛呢首。係咁，所以你就爭我2次啦，做演唱會嘉賓。冇問題，你幾時開 show 啊？我今年會開 show 㗎啦。陳慧琳會做演唱會嘉賓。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我睇下邊度你方便啦嚇。唔塞車嗰啲地方。唔塞車又唔會路程太遠，最澳門啦。哇，好喎！係嘛？我哋就咁約定啦喎。好啊好啊，你話你同我講幾時咧？好似好突然啊，好豪氣咁喎，你唔好到時話唔得啊。咁就咁決定啦呢單嘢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就冇理由淨係唱半首嘅。你係要有時間去換衫嘅。係啊，有換衫啦。咁我頂住先，好唔好？好，麻煩你啦，俾啲掌聲先啊！加油啊！哇，今年都做咗唔少嘉賓啊，喺澳門都第2次啦，上次就係陳小春喎。